好，原來夠鐘，係啦，就係話聯邦儲備局而家咧就話咧，我哋唔會嘅，我哋預晒啦，經濟衰退會嚟，經濟衰退會嚟㗎啦。大話聽啦，越嚟越你即係我話俾你聽啦，即係你如果你夾硬要我講咧，今次會軟着陸咧，我話俾你聽啦，我哋其實嗰條路咧係越嚟越難行啊！即係要我哋要軟着陸咧係越嚟越難行。咁我再問你啦，哎呀，鮑威爾可唔可以啊？究竟即係唔係話唔得，但係好難咯。咁即係冇乜機會咯。好啦好啦，有啲機會啦，有啲機會軟着陸啦嚇，softish 啦，softish landing 啦嚇。佢預埋硬着陸噶啦呢次啊。咁你聽佢言語咧，其實就吻合市場嘅預期，就係話今次會硬着陸。硬着陸咧，但係鮑威爾就話我哋預咗噶啦，係唔會 V 型反彈嘅，即係唔會突然間係咁樣個息口咁樣搶跟住落嘅，因為當個通脹微落咧，穩定2.22咧，我哋係唔會諗呢個所謂嘅寬鬆貨幣政策，亦都唔會減息嘅。我哋直情冇諗到減息啊！我最多係停止加息嘅啫。咁呢個亦都係一個 pivot 嚟嘅。其實 pivot 即係政策改變，就由加息去到一個靜止加息，即係唔加息，係維持先。維持唔代表完結，可以再加過啊！大家明白 ？OK， 好嗱，咁啊而家講啦，市場就話你一定股票冧檔，你一定要減息。聯邦儲備局就話我哋冇諗過會減息。應該以我睇嘅話咧，佢哋今次咧，就算股票冧檔，佢都唔會減息，除非有啲好重大嘅事故，係直情金融體系出現問題。咁最大機會金融體系出現咩問題咧？就係最大嘅市場，就係債務市場出現問題，類似英國個 pension fund 咁大型嘅退休基金係出現 margin call margin call 嘅問題，又或者直情有銀行，美國嘅銀行喎係出現一啲流動性嘅問題咁咧聯邦儲備局就可能真係會做出呢個減息行動，但係佢一做呢個行動嘅話咧，就要夾實通脹率嗰陣時係幾高先。如果仲係3344嘅話咧，佢唔可以做得太多，否則嘅話咧，唯一一樣嘢可以發生嘅咧，就係個通脹咧，今次係大鑊啦，就係通脹再次飆高，而個資產市場喺個低位嗰度，變咗佢唔三唔四。嗱，今次咧佢仲係一個係佢哋而家位置仲係好正，因為資產市場仲係好高，所有美國金融體系冇出現問題，佢哋可以狂加都得，因為冇事幹喺美國發生，冇金融體系出現問題，資產仲係好高，佢哋可以猛加息，佢哋任加都得而家。咁我就話點解我唔加啫？而家係我最好嘅加，我呢100年啊，係而家係我最佳嘅加息時間。我要儲子彈就係呢一輪加噶啦，冇再好噶啦呢次因為個資產市場好高啊嘛，仲係Dow Jones樓又好高啊嘛，乜都高啊嘛Bitcoin 仲係好高啊嘛你 Nasdaq 仲係好高噶嘛，咁我點解唔加啫？係嘛？冇問題喎，而家咪狂加咯。但係如果你話當有啲金融系統出現問題，而整個經濟跌咗落去，去到經濟衰退啦，跟住發覺喂個通脹仲係3344喎，我一減息，突然間資產市場又彈上嚟，跟住喂嘭一聲升到5，咁我嗰陣時加定減啊？你話佢嗰陣時幾嗰陣時咧話咧，佢就係成日想講我驚我哋今次呢個打通脹呢個 battle 我哋輸咗，不成功。不成功咧就係咁樣不成功。以我分析就係當
當我哋而家最佳嘅時間打唔到通脹，突然間我哋嘅形勢逆轉到去到好似2008年嗰陣時咁嘅地步，而個通脹仲係好高嘅話咧，咁我哋嗰陣時可唔可以再次去零息，或者我哋再次印錢咧？如果我哋再次印錢嘅，個通脹飆到20厘、30厘都會喎。大家明唔明白啊？咁鮑威其實係擔心，就係擔心呢一樣嘢，就係話，喂，今次一定要成功。其實諗下咩叫成功打通脹先？就係話我先所講嘅黃金利率啦，就係乜嘢事都冇發生，跟住就係通脹2厘，失業率就5厘，即係嗰扎嘢啊。呢個就成功啦。如果唔成功嘅話，點樣唔成功咧？嗱，唔成功，你話喂佢加到成功咯，加到20厘啊，成唔成功啊？得，加到20厘，跟住打翻通脹落嚟4厘。咁你如果加到20厘嘅話，有冇事件會發生先？咁梗係有啦，因為點解？而家唔係1980年，今次我哋全世界嘅債務係大到咧，根本係好多政府係要倒閉噶嘛。如果你加到20厘息，今次唔可以加到20厘息噶嘛。咁點解上次要加到20厘息啊？就係因為之前嗰幾位聯邦儲備局長優柔寡斷啊嘛。咁所以而家佢哋呢班友咧，個個都係鷹嚟噶啦，冇鴨噶啦，個個都話我哋而家不能夠犯1980年嘅錯，我哋要打到尾先至停噶啦。因為我哋一失敗嘅話咧，今次仲衰過1980年。大家明唔明白啊？希望解釋到。好啦，而家睇下先 ，unemployment Ship 10就話 unemployment rate up to 5.1%，梗係啦，5.1%，聯邦儲備局接受咗㗎啦，呢個係冇問題嘅一個5厘1啊，知唔知啊？因為其實講真句咧，4厘樓下嘅失業率咧，呢個係一個不正常世界嘅一個失業率嚟嘅。3厘7以下咧，通常如果歷史嚟講咧，咁多次同呢個失業率有關嘅經濟衰退咧，次次都係一破咗3厘7之後啊，即係跌低個3厘7，跟住喺下低維持一段時間，跟住連續3個月都抽到上4厘以上嘅話咧，好快就嚟到經濟衰退同大冧市㗎啦。咁但係冇辦法，因為而家嗰個失業率太低，同埋咧太多工作冇人做，因為美國唔夠工人，美國人係唔夠工人。而家個工作空缺啊，係即係有幾多個工作空缺啊？我當600萬，咁有幾多人失業啊？得300萬，即係話呢300萬冇嘢做嘅人填翻呢紮職位空缺，我仲爭300萬個職位空缺，係2:1啊！而家咁所以話，我唯一咧就係希望呢啲公司唔好再請人，所以嗰啲大公司嗰啲大嗰啲，我知係嗰陣 Nasdaq 嗰啲啊，炒人咯，如果唔係炒人咯，猛炒人咯，係最弊你炒啫。嗰啲細公司啊，嗰啲由5個人以上至到200幾人嗰啲公司啊，嗰啲規模啊，中 small to mid size 公司啊，係大量請人啊嘛。嗰度請人個份量係高過呢啲大公司炒人個份量啊嘛，咁先大鑊啊嘛。咁變咗咧，美國唔夠人做嘢，咁唯一就係希望咧，你啲公司唔好再請人啦。咁點解你唔請人先？點解公司唔請人咧？咁梗係冇生意做啦，或者成本太高啦，你唔請人啦，唔得啦，我唔可以再擴張啦。我哋維持住呢度都好辛苦啦，再擴張死㗎啦，亦都唔好再借錢啦，利息太貴。喂，大佬，我嗰日問銀行，我話：喂，你哋間公司啊，唔好講香港啦，講第二度。以你所知咧，如果有啲即係咁個，譬如我去投資，我買間廠咁啊，你點計息啊？佢話好啦，就當美國咧就 Prime 就Prime+1咯。咁我話大家呢啲嚟啊，
如果你 credit 好嘅，咁啊8、9厘咯，唔好咪10零厘咯。哇！我話唔係啊嘛，咁我點投資啊？佢係啊，不但止啲 student loan 都成7、8厘㗎，10厘都有啊，有啲。哦，哇，咁勁！咪係咯，就係咁講啊嘛。你而家就係佢加息加到個位啊，等啲公司唔好再投資，同埋你哋唔好再 buy back 股票啊！你哋唔好再 buy back 股票，因為點解你 buy back 股票將啲價又崩大咗，崩大你哋嗰啲市值啊，知唔知啊？啊，咁而家就係話你哋小心啲，你哋班友，即係所有呢啲大公司嚇，唔好請咁，即係講真嘅，即係我講啫，我諗佢冇講嘅，即係話唔好請咁多人，炒人，盡量要將呢個職位空缺啊，同埋呢個失業人數啊 match 翻，然之後咧等失業率提高少少啊，因為點解？最主要就係佢都識計啦，阿爸都識計啦，50萬人喺疫症死咗美國人，跟住移民又冇乜啦啊，呢幾年啊，跟住大把人，好多人因為呢幾年收政府好多錢，亦都賺咗好多錢，啲樓又升咗好貴，跟住退休咯，提早退休大把人，咁跟住仲好笑就係、啲人係咁轉職喎，因為點解咧？最新嘅嗰個報告就係話，就數嘅就話，如果你留喺同一間公司做咧，你舊年你只係加咗7.6% 薪酬啫，但係如果你轉去第二間公司做嘢嘅話咧，你跳槽咧，我唔知係10.5定15% 升幅，即係是但一個㗎，老人痴呆。總之你只要跳槽咧，你個人工就會係高過你留喺一間公司，所以就係話啲人就話嗱，老闆條數好易計啫，你唔加到我跳槽嘅人工咧，我就走咯。咁老闆佢話：喂，點加啊？加唔到喎，咁咪走咯。走咗之後，咁我呢個人就話：哎呀死啦，要請人。請人發覺喂好難請嘅，點解？因為呢個做咗好多年，跟住走咗之後，我要請翻一個適合嘅人咧，原來咁難嘅喎。咁咪請咗過嚟，做咗話唔適合喎，唔得喎，跟住請多個又要嚇，或者話呢個人我唔中意揾我走啦，喂呢個走又走去第二度又加人工喎，咁變咗呢個就係所講嗰個 wage price spiral 啊，咁所以就係話而家就係失業率5.1%接受咗，咁聯邦儲乜都接受晒㗎啦，只不過係爭在有一樣嘢就係話冧檔嗰時，究竟佢會唔會減息？我就係講啦，好難咯嚇，除非個通脹真係喺2厘，即係冧檔嗰時啊，喺2厘，咁佢咧就有機會可以話重印表啊呢咁嘅嘢都可以傾。但係如果係低過2厘嘅話咧，就仲好啦，梗係嚇。咁但係你話如果咁差嘅經濟，咁股票一定跌得好緊要咯，要嚇。咁你話而家究竟係咩世代咧？仲要講，其實已經係我哋係離開咗呢40年債市牛市嘅世代啦，我哋進入一個另外一個世紀啦，就係所有資產價格都係穩步上升嘅時代。就係通脹會維持高企一段好長時間，最重要就係因為呢個叫做去全球化，係全世界做緊，所有嘢要拎翻去美國做，或者每個國家都要做翻自己本分，做翻自己需要嗰啲叫做咩啊戰略性嘅物資啊？咩叫戰略性物資啊？大家都好明白咩㗎啊？咁你話衰起上嚟，即係講真一句，連物都可以戰略性物資，因為點解？因為如果你喺北極嗰度打仗，你冇對暖嘅物咧，你真係會有 frostbite，你腳趾會凍死嘅喎。咁啊，大家都知啦嚇，戰略性物資嘛，好多嘢都係啦，晶片而家已經係啦，仲有好多 K 卡嘢都係啦，就嚟連退燒藥都係㗎啦，話你聽。即係而家就係全世界發覺唔得喎，真係所有嘢都要自己做。喂，大佬！美國做條底褲同喺越南做條底褲爭幾多錢啊？大佬貴幾多啊？同埋有冇人美國人肯做先得㗎？好難揾呢啲工人㗎喎，係咪先？咪就係咁講啦。所以呢個高通嘅時候維持好長時間，就係講啦。而家嘅世代係轉咗啦，
我哋已經要忘記呢40年嘅債市嘅牛市低息環境，我哋而家要進入另外一個年代啦，就係呢個高通脹、高利率嘅時代啊！而家聯邦儲局就話，我哋而家個 neutral rate 就係4.5厘，就係開始進入呢個緊縮貨幣政策，但係未到，仲有排去嗱，大家都知啦，仲有排去啊！咁但係股票市場頂唔順啦，啲人話我忍唔住啦，我要入市啦，因為有呢個好消息啊嘛，就係個薪酬上升咧係低過市場預期啊嘛，係咪先？好啦，再睇睇先嚇，係啦 ，hourly wages 即係每時薪係升4.6% 啫，係比5% 低喎，哇！但係都升4.6喎，嚇咁。但係以月計咧，係咪冇升啊？唔係，以月計都升0.3，即係今個月都係貴過上個月，唔下跌喎。咁道瓊斯估幾多？0.4，低過0.1啫嘛，使乜咁開心啊？好啦，咁咧嗱，咁就係一個話，哇，好嘢，入市咯，個個就入市啦。咁係咪有啲瘋癲咧？即係講咗句就係忍唔走，忍唔住咯，知唔知啊？咁就係咁講啦。呢一啲咁嘅 number 係咪我哋所講嘅高啲 lock number 咧？金髮女郎嘅 number 咧，即係話一啲咧係製造到一個長期牛市股票嘅 number 咧？係咪聯邦儲備局所要 number？梗係唔係聯邦儲備局所要 number？佢哋唔希望薪酬係升4.6噶嘛？4.6點解唔想啊？因為4.6係高過佢哋嘅 target，佢哋個通脹率係2% double 啊嘛。你咁樣即係你呢個4.6會 contribute，你製造通脹咯。因為你計通脹嗰時個 PCE 個 core 40% 係由呢個薪酬上升帶動噶嘛。你4.6咁咪抌咗落個通脹計數嗰個方法嗰度，唔得啊嘛。所以呢個絕對唔係聯邦儲備局要見嘅 number，太高啦4.6嚇。咁雖然係而家嘅薪酬上升係慢咗少少嚇，咁就但係係咪咁好咧？咁啲人就話唔係喎，仲有好喎，3樣好啦，有3樣嘢好，點好啊？嗱，薪酬上升少咗啦，participation 啊，即係啲人參與工作率又高咗啊，咁咧 unemployment rate 咧又跌咗喎，即係話經濟又向好。喂，unemployment rate 跌又好咩？而家唔係我哋想唔係想經濟，唔係想失業率高翻啲嘅咩？聯邦儲備唔係想要呢啲嘢喎，聯邦儲備咗係要唔係 cooling in wage gain， 係要 wage 係要升2% 左右嚇。participation 咧係要100% 美國人全部做嘢啊？梗係唔係啦，佢係需要有啲人唔做嘢，有個失業率向上啊嘛，知唔知啊？即係始終佢哋唔想太過熾熱，亦都唔想太過冷嗰個失業率。OK，咁呢啲人就話：哇，3樣嘢都到步啦，所以咧今次要升700點。OK，好啦，咁最反應得勁咧，當然就係個債券市場啦。債券市場完全唔信聯邦儲備局啊，嗰班債券投資者個個都話，就算Jeffrey Gundlach 都話啦，買長債早嗰排嚇。嗱就係咁講啦，點解咧？就話聯邦儲備局冇人信咯，而家就係嗱，咁你信唔信咧？嗱就自己話啦，嗱即係冇人可以街到你信唔信聯邦儲備局嘅。如果你2019年信佢咧，你就衰咗。所以2021年信佢嘅咧，一路衰到2022年尾。咁而家咧呢班人就話：我哋唔信佢啦，我哋完全唔信佢講嘢，因為2021年信咗佢啊嘛。啊，買樓啲人又跟咗佢啊嘛。而家就我唔信你啊，你哋會減息啊，咁你要自己諗啦。OK， 哇，講到呢度都講咗成個鐘頭喎。咁咧，希望大家今日分享到，咁我希望咧第日咧都一路咧同你哋做呢啲咁嘅 Zoom Live 啊，講得好開心啦，係嘛？咁你哋有咩問題先？而家睇下嗱，我希望咧佢唔好突然間就 cut 咗我。見到大學債平咗好多，好想買啲
但係又知道美國同5眼未加息，問題係怎樣知道什麼時候係 tipping point？嗱，tipping point 就幾樣嘢咯。首先就係、都話咯，你失業率唔該你提升啦，呢個最重要一樣嘢啦。你一定要抽上4.7先啊，跟住 GDP 要去翻0，啱唔啱啊？啊，呢啲重要嘅嘢啦。跟住仲有咩啊？通脹係真係穩步回落，唔係2、3個月，係要6、7個月回落，接近2233啊。跟住仲要咩咧？資產市場一定要下降，尤其是個樓，因為樓嗰個租金同埋嗰個 mortgage 係 contribute 供應俾呢個core 嘅通脹，即係呢個核心通脹咧係一橛嘅，薪酬同埋呢個住房啊係供應計呢個通脹係好大份，呢兩個一定要落，否則嘅話咧通脹落唔到。嗱，呢啲就係最佳嘅指標啦。咁就係要失業率上升，薪酬唔好升得咁多，係咪？大家明唔明白啊 ？GDP 要回落啊，咁咧就有啲好啊。咁當然啦，嗰啲 ISM 啊，嗰啲咁嘅咩 servicing 啊，全部要差㗎啦。嗰啲唔可以好，嗰啲唔可以好。嗱，嗰啲全部係領先指標嚟㗎啦。啊，咁你仲有 PMI 嗰啲都得，知唔知啊？總之你所有嘢咧都要睇到係冇咗呢個通脹預期。仲有就係你睇實條 U curve。嗱，而家一定要條 U curve 係要 steepen 翻，有一個叫 bear steepening，即係要正常翻。短債係低息過長債，短債低息過長債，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指標。就係咧，聯邦儲備局加息咧應該係完結㗎啦，否則嘅話咧未完結，未完結啊！希望答到你問題啊！好多謝。